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阿 Deb， 咁咧呢条片就会讲讲我之前去咗七日四川嘅藏区啦，做啲咩啦。咁我第一日去到机场车去藏区呢需要十几个钟啦。当晚我就去咗一啲附近嘅名胜古迹，可以分享俾大家睇一睇。系诸葛亮啊，张飞啊、关羽啊、刘备啊，一个起源地，一个叫三国圣地，武侯祠啊，唔系喎，侯武祠啊，是但啦。咁啦，翻嚟之后咧，我就做个资料搜集啦，就睇到嗰个叫武侯祠系有刘备个墓喺入边嘅。咁但系有一个地方值得提嘅，就啱啱睇过嘅叫锦里啊。锦里咧入边咧就真系五光十色，真系好靓啦。同埋入边有好多小食，香港系食唔到嘅，同埋有啲特色嘅精品啦，可以去睇啦，或者买翻屋企啦。但系我觉得食落好先系叫做比较真实啊。嗰啲食品咧就可有可无嘅，或者你自己去衡量下啦。有机会又可以去望一望，参观一下，去行下食下，唔怕肥嘅都 OK 嘅。过咗一晚愉快嘅饮饮食食啦，之后咧就瞓咗几个钟，五点零钟就要出发去藏区啦。呢十几个钟嘅路程啦，咁一直喺度熬啦熬啦熬啦，咁就当然系瞓觉噶啦。咁咧呢一张相咧就系我哋去到登黑寺嗰阵时咧，我哋一落车咁活佛同埋一啲高僧啊、喇嘛啊，一起欢迎我哋啦。这些嗰啲卡带咧，就是代表祝福，跟住一张又一张。我呢度应该有好似七八张咁样，好荣幸啦、啊！我都未感受过呢啲仪式啊，咁我就去到就好正啊个感觉。同埋佢嘅能量系好好嘅，同埋人啦、啊、师傅啦、啊、活佛啦、啊，或者系啲喇嘛啦，佢都好热情嘅。就是因为我哋啱啱去到啦，咁师傅就觉得我哋坐咗十几个钟车，即系好胆好热嘅，咁咧就准备好晒招待客人啊、贵宾嘅一啲晚宴啦，俾我哋一已经准备好啦。咁佢就好紧张，我哋去到边度啊？咁其实一个即系好 warm 嘅感觉，同埋另外呢啲相系喺真黑子附近去包围住一啲石头。咁呢啲石头咧黑晒绿字就大明咒啦，咁就师傅同我讲话，你有能力你都可以搬走嘅。咁我你都睇到啦，其实我冇企埋去影嘅，佢嘅高度同我差唔多，或者佢比我更加高，咁就我就应该系冇可能搬到啲咁大嚿嘅。我哋之后就去咗睇小朋友啦，即系佛啦收养嗰啲孤儿有八十几个啦。就唔喺寺廟嘅地方嘅，就係、是、寺廟相隔一兩公里啦，即係又近又唔遠咁樣嘅地方去起咗一個宿舍俾佢哋，暫時嘅宿舍啦。點解話唔一齊啦？可能就係因為政策嘅問題咧，就唔係咁允許，所以咧就偷偷地喺另外一邊起啦。我亦都唔會詳細講地址嘅。入邊咧，我就去到佢哋嗰度，佢哋嘅食飯地方啊。佢哋嘅住嘅地方其实系好简陋，好简陋嘅啫，就系一张木板床，碌架床嚟嘅。佢哋嗰度嘅温，因为海拔三千几四千米啊，咁咧其实咧朝头早好热，夜晚可能得翻几度，甚至负几度，系好冻嘅。咁佢哋瞓木板床啦，或者佢哋嘅环境有啲对我自己啦。嚟讲系比较恶劣嘅，去到佢度望晒佢嗰啲嘢，但系佢哋嘅欢迎啊，佢哋嘅热情啊，俾我嘅感觉咧就真系好真，好好真挚啊，系真系觉得好幸福嘅笑容啦、啊，亦都我都忍唔住啊，真情流露啊，即系见到佢哋咁真啊，或者咁好啊。都忍唔住，之后啦，我就去翻我哋目标要筹款起学校嗰个地方，咁去睇到哇，原来佢哋起屋咧又要上山落山咧，其实真系好辛苦嘅。咁我就都落手落脚去做咗少少啦，咁但系真系因为我哋习惯啊，嗰度当地嘅气压啦。
咁所以咧都係唔係做咗好多嘢，但係我覺得我做到嘅嘢就係籌款啊，或者係幫到幾多就得幾多咯。我就去咗五明實學院嘅，五明實學院嗰度咧，其實係每一個喇嘛或者高僧啊，要去畢業啊，最後修練嘅地方。咁嗰度咧就海拔4000多米啦。嗰度最高嗰個塔頂嗰個能量咧，就其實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唔知點解我去到嗰陣時個塔頂嗰陣時咧，就有個感覺就係呢個地方我好似嚟過，可能發夢嚟過啦，唔知道。但係咧嗰邊你睇到第一張相啦，第一張相可能我行過去，可能張相影得好近，但我行到去門口咧，其實需要半個鐘時間，再要行上去山嗰度，一直打橫行過去咧，先會去到五明神學院入邊參觀嘅。咁嗰度就好多人啦，好多人喺度念經啊，或者係打坐啊，咁有好神聖嘅一個地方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去參觀天葬場啦。天葬場有啲咩咁，梗係唔介紹啦。咁咧，但係天葬場咧，因為政府話太殘忍啦，所以咧都唔會公開俾人睇。但係而家咧就啱啱公開翻啦。咁就而家睇到嘅嘢咧，同以前唔同。而家咧就係、是、真係有縫牆遮住曬噶啦，就冇乜嘢睇噶啦，淨係睇到啲秃鹰啊飛落嚟去食啊咁樣。有啲人亦都話好殘忍。但是在西藏那边藏区那边天葬呢是一个很神圣的一个葬礼，所以就不是太残忍，又不会看得太多恐怖的场面，其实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去参观一下。那塔舞呢就叫做金刚舞，正式的金刚舞呢就是要戴着面具的，就在夜晚才会叫开一个法会开头去跳嘅，咁就叫金刚舞。咁其实好难得嘅。咁亦都啦，金刚舞应该一般都系夜晚先跳嘅，系嘛？个法会开头嘅，但系因为亦都我哋嘅时间有限，我哋飞机要讲飞机要十几个钟翻去成都嗰边，跟住讲飞机。咁师傅咧就将个金刚舞就褪咗上去晏昼。其實你看到很曬，又曬嗰陣時應該30多度嘅下晝。咁其實我看到啲班小朋友咧都係好辛苦，不過佢哋都好努力去做呢件事咯。咁我感受到呢個氣氛其實好開心，好難。咁呢兩塊石頭咧，我就喺啲好深嘅地方啦，就揾到出嚟嘅。咁咧師傅就話：呢兩塊石頭，如果你有能力，你可以搬翻去俾更加多人睇到啊，或者系其实佢好有能量嘅去人。咁师傅亦都叫啲小喇嘛啦，帮我去翻新咗呢两个石头嘅。而家就喺我铺头啦，两个都喺铺头，咁就即系好幸运揾到啦。同埋师傅同我讲啊，呢两个石头咧比我嘅年纪仲要大。佢话系喺佢师傅嗰段時間已經留喺度噶啦，咁我就覺得好榮幸啦，即係我就有機會帶到佢翻嚟啦。我就係呢個旅程咧，其實都好充實、好愉快，亦都學咗好多唔同嘅一啲能量啊，或者佛教啊、藏傳佛教啊，係一啲咩乜嘢嚟㗎？係哦，原來我以前覺得哦，佛像點解會個樣咁惡啊？其實原來係佛教藏傳佛教咧，係有啲佛像話嗰啲譬如佛祖咁樣啦，如果佢要做嘢，佢化身一個更加適合嘅形象去做處理一啲事啦，咁就變成金剛啊，所以就會見到啊好惡嘅樣啊，咁其實嗰啲唔係邪嘅，係金剛佢要去驅鬼啊、驅魔啊咁樣嘅。咁呢一位咧就係達瑪迦活佛啦，咁就師傅啦。如果以後大家有緣分或者是時機到啦，咁我希望我都可以睇下將不久嘅將來啦，可以邀請到去同我哋香港嘅朋友啦，或者有緣人啦結緣嘅。以後我就會喺 YouTube 嗰度公佈啊，或者係
你可以上去我的 Facebook， 可以看一看我們的最近的一些事啊，或者更新我們的資訊啊，或者留下我們聯絡，如果有的話我會通知大家的啦，有機會可以過來我這裡看一看啦。這樣這一集的時間呢就去到這裡為止啦，歡迎大家去訂閱我們的 YouTube 啦，或者去看看我們 Facebook 每日的更新情況啦，那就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